我哋好多時都覺得選擇越多就越好，代表咗越自由。但係心理學家發現咧，當選擇多到一個點，反而係會帶嚟負面嘅影響喎。呢個就叫做選擇的吊詭啦。試想像下，你而家去超級市場買呢個果醬，如果得3款俾你揀，你好容易就揀到㗎啦。買完仲好滿意添。但如果貨架上有成30款嘅果醬，你可能會花更加多嘅時間去比較，驚揀錯啊嘛。就算買咗啊，都會成日喺度諗，咦，係咪隔離嗰款應該好啲呢？結果選擇多咗，滿足感反而咧係低咗㗎。呢個現象喺今日呢個資訊爆炸嘅年代咧，尤其明顯嘅。無論係揀餐廳啦、揀戲睇啦，或者揀工咁啦，即係揀工作，想生活得開心啲，試下不如主動減少一啲不必要嘅選擇，接受夠好就得啦 ，good enough， 而唔係盲目去追求最好 the best。有時少即係多，簡單反而更加快樂。